完全唔係熱嘅喎。木村打嗰款喺度啊，幾好睇喎！而家的我打到頭先的我，卡哇伊唔知攞嚟做乜咧？呢個就係 Aqua 啦。Hello，good morning，又係唔 morning 噶啦已經。出門口之前又俾大家睇下我呢件新買嘅衫，就係一件白色嘅長褸。佢係有2層嘅，入邊呢就係而家好興嗰啲菱形嗰啲衫呢，可以拆出嚟着㗎，咁所以佢就有 three way， 出邊一件，入邊一件，加埋一齊一件。個 sales 係咁樣同我講，又唔記得剪牌，剪翻個牌先。呢件個價錢係14,993 yen， 700零蚊有3個着法，其實2個啦。即係我而家着咗3件衫。唔係4件衫，入邊一件保暖嗰啲好貼身嗰啲絲襪衫，再件長身嘅恤衫啦。拆翻開其實好啲嘅，其實今日個凍度使咩着2層啊？我都係除翻入邊嗰層好啲。呢件其實未去到真係好凍，真係好凍先着2層，都係喺 Fix Store 度買嘅。我咁樣買2件呢，有9折再加 tax free， 所以計埋呢件衫700蚊有找，一件都只係300幾咋，係咪好抵買呢？既然係咁，着埋呢件俾大家睇下。佢有綠色、黑色、白色嘅。我開頭係拍板買黑色噶啦，因為黑色嘅入邊呢件靚啲，但係我屋企已經有一件8成似嘅啦，再加埋件外套咧，都係我屋企有8成似，冇理由買翻同屋企一樣噶嘛。其實唔止8成似，9成，因為我唔中意佢咁樣黃黃地嘅白色，但係其實都唔係好醜嘅係嘛。不如今日着呢件啊，就咁着翻呢件呢，就薄身好多。但係咧，佢係完全唔暖嘅，佢係薄切切，秋天着啊，秋冬都未必着到。香港嘅秋冬着都 OK， 冬天都唔得，係完全唔暖嘅，擋下風咁嘅啫。手袋呢，我就孭 LV 黑白色好啊，定係着翻頭先嗰件啊？頭先嗰件暖啲，睇下今日幾多度先。因為主要係呢件保暖。點好啊？慘啊！日本好多衫都有好多個着法，但係有時會有啲煩惱咯。快啲落去啦！哇！日光日白早餐食燒牛舌啊！我開頭仲擔心緊會唔會拍唔到片，原來係有自己一間房㗎，仲要 iPad 點餐有英文 menu。我就嗌咗第2嗰個牛舌加牛肉嘅燒肉定食。其實我好糾結，可唔可以嗌呢個成分都係牛舌嘅呢？佢好似好正咁啊，有唔同嘅部位。但係我見到第2個呢，有雞髀菇啊，雞髀菇都係我食燒肉嘅其中一個 favourite。睇下陣間會唔會另外再嗌牛舌呢？嗌多個餐會唔會太過分呢？應該會，好靚仔啊！頭先喺門口先發現呢間係韓式燒肉嚟㗎，所以會見到有3款泡菜，有一個汁啦同一個檸檬。點解咁出嚟呢間呢？因為佢係4.7分嘅牛舌燒肉專門店。咁個飯呢仲可以無限添加嘅。燒呢個先，佢個火係比較溫和嘅。食燒肉必嗌嘅薄片牛舌。佢有2個汁，點下呢個，哇！我喺度吞口水咯。佢落咗少少調味㗎。食咗一片，我而家內心已經想 encore 啦。正，焦香焦香。側邊呢度咧仲有2個調味嘅，包括有個鹽啦，同埋胡椒粉。擺定喺側邊先，陣間我應該會加鹽。牛肉都搞掂啦。都好食，不過牛舌出色啲，好幸福啊！試埋呢片先，呢個另一款牛舌。我啱啱好似唔記得認呢個牛有啲咩，佢有4款嘅，2款牛舌，2款牛肉，仲有雞髀菇同埋呢嚿辣椒。揼埋個雞髀菇落去先。我仲嗌咗杯檸檬蘇打。另一款牛肉。呢個可能要落啲鹽先得。呢個唔知咩部位，但係厚少少嘅牛舌。都係牛舌正好多。燒牛舌真係好好味啊！我唔識分佢咩部位，但係中意食牛舌嘅朋友應該中意食嗰個煙韌彈牙嘅口感啦。呢個會再勁啲，再出啲啊！我覺得都好食嘅，但係冇話好特別咯，即係可能間間都食到。如果大家喺附近會嚟嘅話，我推介大家試牛舌，尤其是牛舌愛好者。呢間係有超級多條脷前後唔同位置嘅牛舌，好多都係聽都未過。我就再單點咗呢個厚切條牛舌，厚切又有厚切嘅口感，醬燒牛肉食牛舌真係好好味啊！今餐真係幸福。呢間4粒半花菇推介。
我發現大阪嘅商場嘅聖誕裝飾普遍都好簡單，我哋一個上水廣場嘅聖誕裝飾都勁過佢。可能佢哋唔興喺商場搞啦，不過商場都有好多聖誕嘅商品，都可以感受到聖誕氣氛啊！木村眼鏡，佢戴緊係邊隻？喂，到底係咪應該係呢副？唔係喎，佢呢個位係打直嘅喎。木村戴個款喺度啊，冇咗應該賣晒，仲有個透明框。咁我試下呢副先，幾好睇喎，13,000 yen，連唔連埋鏡片嘅呢？但係我冇近視喎，透明一般。天王寺比琴日心齋橋嘅聖誕氣氛濃厚好多，但係都係好多鋪頭咧係零裝飾喎，好似我而家行緊嘅無印啦，佢本身鋪頭入邊冇裝飾，連聖誕嘅裝飾佢都係冇得賣。臨走見到原來有喺晒呢度，所有關聖誕嘅嘢。呢個可以擺100 yen，擺到15個，上次買咗。你係擺唔到其他面值嘅 yen，不過好好用，尤其是扭蛋嘅時候超方便。但我唔中意上面個貼紙咧，所以我搣咗。100 yen 喺 Can 都有售，呢間仲有黑白色，但係上面有啲字咁樣咯。呢個係水樽扣，可以咁樣扣住個水樽，幾靚喎！但係我冇用開呢啲水樽。原來呢度仲有成個水樽部門啊！水樽扣都有勁多款，搞笑！水樽保溫物，終於俾我遇到你啦！之前揾咗好耐，佢係一個 Coins bag， 我諗住專擺日本 yen 嘅。但係我而家已經有其他取代品，但係我印象中佢有個扣㗎，可以扣落啲手袋度喎。唔通我記錯咗款？呢個都搞笑喎！佢後邊呢度咧係有條手帶嘅，你就可以好似我咁樣啦，包落隻手度，又或者扣落個手袋度都得，可以放下啲散銀啊、小雜物咁啊。呢個係前排好興咧，將你個寵物啲毛塞落去變成一個飾物。但係 Aqua 首興呢個就係 Aqua 啦。Tea time 係時候飲杯咖啡，有啲眼瞓。嗌咗呢個當造嘅山形縣蜂蜜蘋果焦糖奶油蛋糕。呢度本身有3塊楓葉，俾我搣呢塊膠嘅時候整花咗。再一次行下冇晒電個人。今日仲未飲咖啡，冇乜咖啡香。重點試下呢個 cake 先，出面有幾個我都好想食，有個香蕉啦，又有另一款蘋果啦，仲有個柿啊，全部都勁吸引。但我見到蘋果當造個名仲好似好勁咁啊！我攰到把聲都沙沙地，咩事？山形縣蜂蜜蘋果我本身都冇食過，即係我唔知呢個出產嘅蘋果本身有幾好味。第一次試嘅2間鋪頭都好味，今日有食神啦。呢件我覺得好靚啊，前幾日見到，但係呢啲款着起嚟比較重啲，所以推介獸人我就交俾你啦。嗱，呢件就我琴日着嗰件仿皮褸啦，見唔到分別啦。其實呢兩隻色爭好少嘅啫。白色呢件就我今日着緊嘅短版，佢有長短版，佢仲有黑色同埋綠色。綠色我又係勁多呢隻色嘅褸，今年興呢款勁多。都係頭先嗰件靚啲，好可愛啊！哇，好靚啊呢隻！
一對幾有型，跟住呢邊有恐龍，唔同色嘅恐龍。哇，好靚啊！卡哇伊，唔知攞嚟做乜嘅咧？冇嘢嘅喎，應該淨係個盒嚟嘅，唔襯我，但係好靚仔。呢個咧係我襯唔起佢。我以前好中意呢啲耳環㗎，而家都好中意，但係而家就好似襯唔到佢啦，我襯唔起佢哋啊！勁靚啊！你睇下，好想買塊收藏啊！睇下幾多錢先？3000yen 即係150蚊。原來成粒都係勁多，下次翻嚟再買。但係呢個咁污糟嘅，定係效果嚟㗎？勁靚咯呢個，佢仲要有埋名㗎。哎呀，哇正喎呢個！仲要350 yen 咋？搞笑，我決定買呢隻，又容易收藏又見到。聖誕老人好平咋，兩個加埋都唔使700 yen。都係睇翻我嘅 style。入翻自己嘅 style，即刻有收穫。連我第一日喺福岡買嗰件衫都俾我遇到埋，我喺 Honey's 買嘅，勁多色。我當時糾結咗好耐，到底買呢個色好啊，定係買我隻色好嘅？即係呢件。第一眼其實我係睇中呢個色，不過有啲似嗰啲大笑 feel， 唔知點解有種姑爺仔 feel， 明唔明？2480 yen 就仲要係極度保暖型。真係好保暖，同埋大家可以留意翻，因為啲衫咧有勁多碼，見唔見到啊 ？L、3L。依間又係嗰啲乜都擺晒出嚟冇身嘅，所以咧你見到佢個量係非常之多。絲帶仔牌子呢度依間仲要勁大間，呢間我見過最大嘅 Honey's 6900 yen， 佢有3個着法，幾好睇喎呢件都，但我唔可以再買褸啦。今年真係勁多呢啲毛毛衫，其實我當日都有諗過呢件。呢隻毛毛好舒服㗎，但係咧又係驚着到好腫啊。5980 yen 呢件雙棉幾好睇喎，呢件都幾靚，但係又係會勁腫咯個人。呢件我都有少少興趣，又係嗰啲甩毛鼻敏感衫。佢除咗會令我鼻敏感之外咧，我隻手掂多幾掂好容易痕添啊，所以我真係唔係好適合着呢啲衫。我好襯今日條裙。而家的我打到頭先的我決定去試下。仲有1個鐘頭就閂嘅天王寺市集，因為頭先行街行耐咗，我要快啲睇下有冇咩啱粒發光嘅銀杏。呢個係免費入場嘅，勁多人你睇下。琴日星期六，今日星期日。今日嘅一個人的浪漫。原來得3棵聖誕樹嘅啫，不過免費就冇所謂啦。我哋而家出去睇下有啲咩食。頭先行過下都係嗰啲口立濕咁樣。呢個係啤酒，呢間係食麵包嘅。聖誕餅乾，呢間竟然係買蠟燭嘅，原來唔係真係淨係食嘢嘅。閃下閃下咁好靚啊！哇，呢個好靚，仲有聲嘅添。頭先最後乜都冇食，乜都冇飲，因為啲嘢食唔吸引啦。然之後呢啲嘢飲，我開頭幻想佢係跟翻嗰隻靚靚嘅杯噶嘛，或者會靚少少有啲飾物啦，但係佢跟個紙杯就咁俾杯嘢飲，完全冇 feel， 所以最後連入咗間居酒屋。我聽日要放假，所以嗌咗個 high ball。哇！我飲2啖佢冇咗一橛咯已經。嚟到東京真係特別頸渴㗎，試下佢送嘅呢個咩嚟㗎？一撇嘢咁啊！哦，鴨胸，我開頭以為上面嗰個檸檬片，我開頭以為呢片係檸檬，下邊有啲
醬咁啊，有啲腸仔，跟住有啲薯仔咁咯，但係白色嘅喎。居酒屋就好似香港嘅茶餐廳咁樣，簡單方便。啲嘢食淨係嚟咗第一份之後，我已經飲晒杯嘢啦。總之飲梅子梳打啦。第一轉嗌嘅嘢到啦，有呢個雞心串燒、豬肉同埋乜，然之後仲有呢個燒肉拼盤，應該係燒雞拼盤，咁多個原來。仲有第二轉嗌嘅嘢都到啦，不過呢間居酒屋都算唔係太多嘢食，種類超少咯。等我影俾我老公睇下先，影埋我自己。佢喺香港食緊茶餐廳，食緊火腿筒，我就影啲咁嘅嘢俾佢。OK， 我開餐啦，要我隻筷子啦喺度。試下呢個燒肉拼盤先，佢又係有嗰陣燒膠嘅味。呢嚿其實唔知咩，但係佢形狀咁曖昧嘅喂。佢應該係唔同部位嘅雞咯，成碟都係雞嚟嘅。行過路過都揾另一間食啦。主要係啲種類真係少啊，串燒都係得10款到嘅啦。我而家錄咗3分鐘，即係佢嚟咗4分鐘，佢完全唔係熱嘅喎，冇熱嘅喎。試埋一個，呢個微熱微溫。行過路過唔好入嚟，揾個另一間。哇！頭先都有個鍋收檔啦，可能就係。我想嗌個麵仔都冇啊，就係得白飯。好掛住今朝餐牛舌啊！算啦，我食埋喺度都應該夠飽嘅。咁今年呢個聖誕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會中意啦。中意記得俾個 like 我，約定你下條片再見，拜拜！帶大家一齊嚟日本過聖誕。終於見到聖誕樹啦！牌都唔記得拆，係今日買嘅，拆翻個牌先。我唔客氣啦。